我哋就係叫做輕車奶油風，將兩種風格融合埋一齊。其實咧，好多客戶都會問我啦，尤其是女嘅戶主啦。好多時都想擁有一啲大衣櫃啦，甚至乎夢寐以求嘅衣帽間。究竟我哋可以點樣去滿足到客人呢個願望呢？以呢個單位為例啦，大家睇到咧，我哋就將兩間房，即係主人房同隔離間細房咧，就打通咗。因為本身房間會比較細啊，我哋利用一啲改動嘅間隔咧，就可以滿足到第一樣嘢，主人房會有一個好舒適嘅三邊落床啦，酒店式咁樣嘅。跟住連貫住咧，隔離咧會有一個夢寐以求嘅衣帽間，所有衣物啊、手袋啊，再買多啲嘅手袋都擺得落㗎啦。其實近呢一兩年咧，就個風格上喺裝修或者室內設計嘅風格上咧，都係好多客人過嚟話想要奶油風啊，但係咧可能會某其中一個家庭成員，又或者個客人本身想奶油風之中咧，又想 grand 啲喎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咧會做咗一個比較特別啲嘅，我哋就係叫做輕車奶油風，將兩種風格融合埋一齊。睇睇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做到呢樣嘢。其實咧，大家睇到呢個單位咧，我哋個成個氣氛咧望落去咧，都會有一個奶油式嘅風格。但係咧，我哋會加咗一啲比較 grand 嘅元素落去啦。第一樣嘢，我哋要好好利用一啲叫做金屬或者叫做不鏽鋼嘅材料啦。當然我哋唔可以多，因為我哋唔係土豪。所以咧，我哋輕輕做一啲比較幼身嘅架啊，或者一啲 highlight 啦，令到呢啲位咧，我哋可以有少少 detail 嘅效果啦。另外啦，我哋好好利用一啲牆紙啦，或者做一啲嘅藝術漆嘅牆啦，令到我哋本身嘅牆身咧會多咗少少質感啦，多咗啲效果去睇。而家亦都相當流行嘅，會用一啲岩板去做一啲特色嘅效果牆啦。岩板咧就會用一啲雲石紋啦，或者我哋叫做流水紋去做啦。當然我哋喺呢個奶油風同埋呢個輕車風裏邊咧，大家點樣取得平衡啦？要好小心去設計嘅。另外一樣嘢啦，提及就係一個燈光嘅效果啦。譬如燈槽裏邊，我哋會點樣可以利用到做一個燈光嘅效果啦？又或者喺燈槽上邊，我哋亦都加咗一條不鏽鋼嘅 highlight， 令到我哋傳統之中咧更加不平凡啦。一個單位嘅裝修咧，喺個規劃性咧相當重要㗎。點樣改變一啲間隔，令到滿足客人哋嘅慾望啦？又或者喺個風格上，我哋點樣可以創新啦？亦都唔會俾某一種風格框住自己啦。歡迎可以留言俾我哋，或者直接 WhatsApp 我哋啊！